肥本啊，唔夠一腳又失，咁榮軒俾人 keep 住，你冇第二啲選擇咩？聽唔聽到啊，肥本？紫色，你攞到個波俾耐性啊！醒個點？高樂唔會和浩做人牆啊嘛，和浩你唔會做人牆啊！耐性，耐性，伊達，耐性。嗰個好簡單嘅先啦。冇啊，邊有越位啊？伊達啊，伊達啊，耐性。係咪捉佢嘉樂，耐性。 ？OK 啊，OK 啊，起順啊，唔係咧，喂，唔係一個人乜你就係打向前啊！你要鋪下路啊，嘉樂，做嗰啲嘢要鋪下路啊！冷靜啊，肥本！和浩卡住個位。嘉樂，冇心急，揾 free 命，串連下先，嘉樂。串連下先，串連下先。再嚟啊，嘉樂！走去啊，高樂，邊個攞得出聲啊？好嘢！喂，繼續啊，官啊！高樂，係啊，有溝通，掂到線。唔好急啊！唔好急啊！唔好急啊！高浪前啫，高浪黃浩，同嘉樂一前一後，黃浩，攞落嚟控制。徐顯，你試下 keep 個波先，紫色，冇咁着數㗎啲嘢，一腳打得出就好啦。
唔好靠晒過嚟，唔使啊！嘉樂黃浩，唔使靠晒過嚟啊！黃浩，翻去啦，翻去啦，翻去啦！猜下個波先啦，猜下個波先啦，唔好又繼續搶翻唔緊要，繼續猜下個波先，猜下個波先，慢啲，慢啲，揾翻個節奏先。係啦，高浪，黃浩要準備。伊達佢落緊嚟，你要俾翻落去啊！加落，控制好。伊頓都得，冷靜，加落慢啲啦。加落咧，好似講搭飛機嘅。上機啦！依家可以啦，依家揾圍邊啊嘛。高浪唔好越位，寧願留後幾步都唔要越位。嗌佢轉俾你啊！翻出去啊！嗌佢翻出去啊！嘉樂，係啊！你嗌佢哋翻出去啊！出去，叫黃出去。唔得，翻出去，好嘢！快啲揾高浪，好嘢！射波1對1，做好1對1。俾佢睇到晒。你阿媽喺香港都知你落底啊！有冇？喂！入波啊！獎一下先啊！你咁明買明賣。係咪有得挑戰啊？睇呢下咩先？咩先啊？係咯，其實呢下我又覺得好大。翠軒話佢拱佢啊！好嘢，子軒。没事吧？他没事吧？他昨天踢张作的时候把这个弄烂了，然后刚刚自己说了，你仔推晒快啊！快啲！黃浩得唔得？繼續高浪，快啲！再嚟啊！定！唔好夾硬，嘉樂唔好夾硬，係幫翻佢啊，嘉樂。黃浩準備條啦，黃浩係啦，黃浩嗰兩個藍色中間啦。榮軒，好嘢！榮軒啊，起腳之前挨壓佢啊！頭衝啊，肥本，繼續，一齊，唔好翻去高浪，照俾佢出啊！黃浩現出嚟，嘉樂現出嚟，係啊！伊頓提佢地波，嘉樂，伊頓出緊嚟㗎啦，爭一下你可以好舒服㗎啦，俾耐性啊，所以黃浩啊，你唔好游咗上去之後唔落翻去幫先得㗎，兩個藍色中間嗰條罅啊嘛。出快先啦，係啊，出快先啦。
好快。喂，成日揾邊窿，唔好拉邊啊！快啲啊，快啲！阿哥會唔會長啲？啊，唔好，護泳先啦。佢都揼前咧。卡落咗咗吧？啦，你俾啲耐性啦，真係呢啲你都冇耐性，你 keep 住個波咪唔辛苦咯。保護好先，保護好先。繼續見翻個位。OK 啊。永軒換埋啊！換埋。肥管得唔得？當我哋用嗰個波嘅時候，佢哋揾到肥佬同埋呢度。我哋頭先一直都揾唔到唔緊要嘅，咁你咪再轉嗰時你咪揾到咯，你轉出嚟啊嘛就係。要行主動啲。係啊，你留喺邊先啦，高朗中間，轉過嚟。阿 J 可以揾高朗先。好嘢呢蛋。阿耀恒快啲，要行都得。快啦！高朗擘開啲，擘到最開，留個位俾阿 J， 俾到腳。飲水。飲水啊！走左打前锋去，万马打右边前卫。你唔使你而家打緊咧，呢啲你唔知打。
程最快啲啊！大家你兩個都係好，教練，nice 咯。知道，知道，拉屎。跟住都捉唔切出嚟，嗰兩個中堅，或者自己開咗完。佢開場你兩個就出去㗎啦，仲要抹到洗先咁。改變。嗯。高朗唔好企啦，高朗，仲企喺呢個位嘅高朗你。謝軒，好嘢啊！原來你隻腳好長，而家剪咗水花啦。啊，慧軒啊，你同阿 J 調啊，你打邊啦，一係你打邊啦。出聲！肥本先，你快啲高朗，你都知個局唔好喎。係，嘉樂好嘢，黃河又係嗰下爛咗，唔係兩個前鋒啊嘛。黃河我得一個前鋒咋？喂，如果你落唔翻咁多，你唔好咁上啊嘛，你前個加落少少就可以啦。地盤後啲，攞翻深啲。高朗冇掉落個人堆度啊！黃河，加落，唔使咁過。根本高朗都趴晒啲阿 J。我也搞不懂，人都挤开了，在这里还这样随便下去，不聊好了，你随便这样聊而已，离门那么近，不知道你们脑子思考，你说11号这个大哥在这里，哎，无所谓，大家开心，还接他们说得过去嘛？人家他妈是地步，你们也是地步，你就比他们差嘛？上啊！唔使問我啦，你度推到啲位得啦。有啊！哎呀！繼續追埋，起身！起身，佢落緊嚟啊！佢落緊嚟唔會揾過頭噶。喂，大家啲選擇好啲啊！喂，再嚟啊！提多啲啊！冇波啲啊，俾多啲選擇佢啊！
喂，唔好食煙得唔得啊？嗌咗啦，嗌咗啦，嗌咗。過咗，係。隔離。嗌咗啦，嗌。好咗，得啦。重新。好，你翻嚟指翻一頭比賽，給壓力啊，打回來。基神，你處理唔到啊？可以處理到係嘛？俾啲信心處理，唔係淨係得呢個方法㗎。給腳下，給脖子疼。接球手哥。Good try.